啊，係咪好接地氣咧？各位，我哋最近都比較少喺廣州市中心食嘢，今日難得過嚟老城區，依一德路片區，喂，呢附近藏龍臥虎喎。首先呢邊咧好多大老闆做生意，所以喺呢度嘅餐廳咧，哇！啲大老闆唔中意嘅話咧，個餐廳好敗執㗎啦。嗱，呢間餐廳雖然有海鮮兩個字，但係海鮮唔係佢嘅賣點，最多人食嘅係佢嘅湯。出嚟地鐵直行100米就到㗎啦，佢門口就擺到綠色咁樣。即係幫死你唔知佢間嘢咁樣。土生有點綠，有一個題外話就係、我哋拍之前咧，佢哋係冇嘢攞嘅，我哋拍咗之後就咁攞，會唔會係一種巧合咧？千祈唔好同人哋講。4位，我哋4位。2樓有壓迫感啊嘛，越壓迫就越有感覺食飯。其實係人多嘅，當人多嘅時候咧，你壓迫感強嘅話咧，你嘅氛圍就好中意食，即係咁咦嗰種氛圍就嚟晒㗎啦。嗱，呢間叫海鮮街菜館，佢頭頁係冇海鮮，招牌嘅，佢冇海鮮嘅喎，陰公。嗱，養生靚湯，你唔好以為啲係飯嚟嘅大佬，而家性價比超高，30蚊一大盅嘅湯，咁大定咁大？縮水啊！冇縮水一樣嘅，啱啱開始，係啊，就所有湯都齊全。好啊！如果再過半個鐘咧，就有幾款湯咧會冇㗎啦。價格有冇貴到啊？冇貴過，嗱呢6款湯最貴都係48啫。如果有時老細佢會煲清湯牛蹄咧，我煲佢咧，哇！我煲係58嘅啫。不過咧就要老細佢想飲嗰時先煲嘅，煲多啲個湯先濃㗎嘛。有嗰隻湯嗰隻飲味咩啲骨啦。咁你星期六日嚟咧，就有一個粉葛鯪魚煲豬踭，呢個就全體員工冇人休息啦，先有人手煲佢。鯪魚要煎佢啦，要入個煲袋。你繪形繪色都好犀利，老細申請下，一陣間睇下啲燉湯，我哋睇睇個鑊咁得唔得啊？入去睇睇。即係個鑊啊！係啊，就咁拍佢炒嘅啫。全部原裝燉嘅啦。哇，拉出嚟睇。做咗幾年啦？20幾年啦，蒸嘢燉湯。如果唔計蒸嘢燉湯呢度咧，做咗30年啦。一家人咁嘅呢度啲員工，我哋個個都翻到店如到家嘅。金銀菜支肺啦，支肺要洗乾淨，空白嘅，再炒乾嘅，鮮香嘅。係4個人飲㗎啦。夠啦，一陣好清香嘅西洋菜嘅香味。係咪好少人哋一圍台2盅湯㗎？唔俾嘅。哦，唔好意思。你睇下啲湯係好清嘅，清得嚟係好夠味嘅喎。30蚊啫喎，喺度。呢盅我48。就好足料嗰啖湯，好飲，夠味。其實西洋菜好難煲嘅，你時間唔夠嘅話咧，佢又唔夠味；你煲得太耐嘅話咧，佢又會酸。佢呢個係啱啱好嘅時間，會令你生津嗰種嘅甘甜，略帶微酸嗰種嘅感覺，非常之正。其實我好中意飲西洋菜湯，自己花時間去煲，買埋啲咁嘅料都唔知30蚊同你講，揦起身都98、百幾蚊嗰啲，其實輕輕有啲心痛。有豬骨，有紅棗，有冬菇，有雞腳，有江瑤柱嘅各位，我啱食到1粒嘅，又有陳腎，呢盅又係嘅。哇！呢有幾多橄欖？你睇下啲色澤，極高性價比。呢個係佢哋其中一個招牌啦，啲水豆腐去炆蹄筋，哇！仲有燒肉，超香。打少少芡俾佢就已經好好食，嗰啲蹄筋都好爽口，一啲都唔貴啊！啲菜好親民。試下呢個豬扒啦，阿靚姐佢話：我哋每日都搞㗎，我揾個錘仔揼。佢啲新鮮嘅豬肉，去炸出嚟嘅感覺，而佢表面嗰層漿咧係淋身嘅，滑地。6點半啱係1分鐘就坐落咗。第2輪，如果俾着我嘅老細，我都好開心。以前咧呢條街係海鮮㗎嘛賣，黃沙未開嘅，我哋開。你話早到幾時啊？黃沙都搬埋嚟而家，不嬲都做燉湯㗎嘛。以前由10幾做到而家，成個青春喺晒度。即係平時都自己都喺度食嘅。肯定
你要做男知客噶嘛呢度，請個女知客好貴嘅。嗰陣時邊條路旺嘅？即係一德路啊！好旺啊！成日打死人㗎呢度。哇！即係爭即係爭地頭啊！啊！啲黑社會壟斷啦。哇！真係7幾年跟住，阿 Sir 都搞佢唔掂。但係打完就要過嚟呢度飲啤酒。經常嘅。好有人情味嘅一餐，咁當然老闆話幾廿年前呢度係刀光劍影嘅，咁而家咧時至今日咧呢度食完飯，你去前邊一德路睇下，其實都有刀光劍影㗎，咩魷魚劈墨魚啊，你仲可以行下騎樓啊，又或者睇下石室啦，唔錯嘅。但係晏晝過嚟行，因為夜晚黑咧基本上都關晒門㗎啦，各位。嗱，各位呢個鐘數咧係晏晝嘅時間段，一德路呢邊咧依然都係人聲鼎沸，好旺嘅。以前呢一度咧清末民初已經有㗎啦，嗰時候叫咩三欄齊名係嘛？唔知果欄、魚欄同埋菜欄嘅。其實唔一定過年過節㗎，平時好多人都過嚟執貨㗎。再加埋而家即係同大灣區咁緊密聯繫嘅話咧，其實好多香港嘅朋友都會坐地鐵咁樣過嚟呢一度去執啲嘢玩下，平好多咁。一德路咧好多功能性區域嘅，我身後嘅呢片區域咧就係賣嗰啲過年喜慶物品啦、玩具啦，咁但係時至今日咧，喂，身後嗰兩間頭鋪咧都已經變晒，變咗賣海味同埋手機殼，大佬，所以生意真係難做。除夕前1、2個星期，呢度就紅當當嗰啲咁嘅嘢㗎啦。帶你買車買高達，其實批發咧唔一定比零售平㗎嚟講。哇！喺呢台抵啊嗱，呢台15蚊啫。慎防佢期中考得唔好，提前買2台車俾佢。沿住一德路呢條騎樓一路行過去咧，就好多年青人過嚟打卡嘅廣州嘅石室教堂啦。1863年就已經開始奠基嘅，咁啊去到1888年先至係建成嘅，前後25年嘅時間。世界有4座全石結構去建嘅教堂，咁呢一座咧亦都係其中一座，東南亞唯一嘅一座花崗岩結構起嘅，仲要係雙尖塔嘅，同巴黎聖母院同款啊！話過你聽，所以好多人過嚟廣州咧，呢度係其中一個打卡地點。嗱，各位作為廣州本地人，我都好少過嚟行呢一邊嘅。咁但係作為一德路嘅片區呢一邊咧，商業氣息係 OK 嘅，文化氣息都 OK嘅。再加埋仲有一個18幾年就有嘅石室教堂。即係講翻，雖然我係信財神爺嘅，但係我覺得廣州有一棟嘢喺呢一度，同埋呢邊都幾威水啊！